各位弟兄姊妹，今日咧第531條問嘅就係第10誡啊，要求同埋禁止乜嘢呢？咁第10誡咧就係無貪他人財物，好明顯啦，係嘛？就係要求咧正面嚟講嚇，要求我哋咧喺心裏邊尊重他人嘅財物啊，呢嘢係佢哋嘅啊，係人哋嘅就係人哋嘅咯，唔係我嘅咯，係嘛？啊，即使好好嘅咁都唔係自己㗎，係嘛？嗱，咁啊禁止就禁止啊，唔好對他人嘅財物咧起貪念，然後咧用行為啊，就唔係淨係諗下，然後咧有行為咧去據為己有，係嘛？用各種嘅方法咁啦嚇，偷呃拐騙啊，呢啲唔得咯，係咪啊？咁甚至係嫉妒都係禁止嘅喎，即係見到人哋嘅財物啊咁好啊，自己又冇咧，就覺得唔開心啊，就想據為己有啊，呢種咧都係一種過分嘅慾望啊，都係禁止嘅。其實咧慾望本身係可以好噶，我哋如果冇慾望就死梗噶。點解？嗱，我肚餓咁啊想食嘢咯，呢個咪慾望咯。啊，我冷喎，就要取暖喎嚇。嗱，呢啲慾望咧本身係好噶，幫我哋咧保護自己嘅生命啦，甚至咧積極啲話可以進步啦，可以發明好多嘢啦，係咪啊？咁但係咧要有理性嘅嗰個方向啊，有理性嘅呢個尺度。如果唔聽理性話咧，呢啲嘢唔係我哋㗎，唔可以攞啦。嗱，咁咧就唔掂啦，係嘛？世界大亂啦嚇。嗱，嫉妒咧喺聖經裏邊咧，達味嗰個例子啊，即係好明顯啦嚇。咁啊，佢咪攞咗人哋嘅太太為妻啊嘛，係咪？咁啊，納堂先知咧就要佢悔罪嚇。咁啊，同佢講個古仔啊嚇，講個窮人咧得一隻羊仔嘅啫，咁就好珍惜㗎，咁樣對佢如珠如寶。但係有錢人咧好多牛羊成群喎，但係就嫉妒呢個窮人，攞咗佢隻小羊添，係嘛？即係你有冇咁搞錯咧？咁嫉妒咧就要做好大嘅壞嘅事嘅。咁啊，達味當然知道，唔可以咁係嘛？但係咧，先知就話你就係咁嘅人啦。嗱，咁樣各位兄弟姊妹，我哋都唔好淨係睇人喎，我哋自己都要小心喎，係咪啊？嫉妒咧係7罪中之一啊，因為可以使到我哋咧甚至譬如我得唔到人哋嗰啲啊，咁心裏邊希望佢咧有重大嘅災害啊，咁咧呢種咁嘅諗法啊，都係罪嚟㗎嚇，都係唔啱㗎嚇。聖奧斯定咧就視嫉妒咧係特別屬於魔鬼嘅罪啊！佢話咧，從嫉妒生怨恨、誹謗、污蔑啊，幸災樂禍，對他人嘅發達咧不快啊，感覺到唔開心啊！嗱，咁都係有問題係嘛？好，今日嘅聖經金句咧就係嚟自《若望一書》嘅，這世界和他的貪慾都要過去，但那履行天主旨意的卻永遠存在。《若望一書》2章17節。